耶！寶寶，妍妍、晴晴，你哋喺度拍拖啊？嚇，喺度做乜嘢啊？你哋眼啤啤咁，好開心啊？係咪啊？好做啊，好朋友啊？係咪啊？錫錫添啦，咁快喎！唔好咁輕慢慢嚟，仲然好慢熱㗎。咪咯。洗下去洗咯。一陣啊，嘉嘉。好好笑。細力啲，細力啲，係啦，細力啲，唔好摸面啦，不如摸手手啦。好似兩個紅人咁樣。紅人，哎，又錫錫。頂頭啊！頂頭。講數啊嘛喺度。細力啲，細力啲，係啦。而家唔係打交摔角嘅時候，我哋反下先啦。耶！哎呀，哎呀，有頂頭啊，係啊，好朋友啊，係咪啊？哎呦，哇！開始打交啦，開始打交。好似兩個紅人咧，見到紅人咁樣。阿布啊，係咪啊？哇！咬佢！啊，好嘢，係咪？好嘢，好嘢，拍手啊！好嘢，好嘢。好肉緊啊！你兩個點啊？耶，補啊！嗱，佢見到新奇刺激嘅，佢就會行埋嚟㗎啦，話俾你聽。你撳住佢，你唔好去啊你，唔好搞我部機啊！好啊，小心啊，唔好咁大力啊 ，B B。喂，冷靜啲。打交啊！你晒腳，咬佢！喂，分開佢哋！做乜？好，重新再嚟個 ，Go！ 咬揾嘢咬啊！你睇下 B B 喺度笑，好低能啊！高潮啊！而家，係啊，一陣先啦。哇！做乜嘢玩到咁樣？德州殺人狂 VS 中國殺人女。你要落去。耶！冷靜啲。好，比賽而家開始 ，Go！ 唔使拜神住。扭眼瞓係咪？好好笑。阿全姐同你玩緊啊，鬥緊喎，唔理啊！好，輸咗咯。嚟啊！係咪啊，婷婷？同你玩㗎嘛。表姐同你鬥嗌鬥玩啫嘛，做咩啫？咪咯。睇下表姐。仲氹佢啊？表姐癲得滯係咪啊？你唔救佢嚟啊？唔緊要啦。嗱，唔好啦，你唔好望住佢啦。你唔好望住佢啦。驚，唔好擺我落去啊！好驚啊！個傻㗎。內有我。我哋訓練有素啊！平時佢同阿爸爸打㗎佢。咁唔怪之你唔敢去打啦，係咪啊？表姐同你玩啫嘛。表姐嚟撩你啦，表姐。咬佢啤啤！偷襲佢！
突然間轉身就偷襲佢啊，好好笑啊！佢唔係啊，哇，勁啊勁啊，犀利啊！哇！係啊，你贏咗啊你舉高隻手啦，你贏咗啦！今年嘅 BB 摔角冠軍張海婷，耶！你輸咗啦！耶！你輸咗嘅感受係點啊？我要再打一個，我要再打一個，我要再打一個啊！你自由發揮啦嗱，你冷靜。初吻啊！初吻啊！咁就冇咗初吻啦，我 BB， 仲要俾到親戚，兩個都咁主動喎。哎呀，咁個初吻就，哎呀，仲要俾到個親戚真係慘。你攞出嚟個初吻啊！你想點啊？佢都望佢，但係佢唔會，即係唔會。佢會吻咯，佢吻呢個，我大吻咯。大家坐，一齊坐，係咪坐？贏啊！贏啊！贏佢！哎呀，笑死我！咗啦，咁點啊？哎呀，好笑啊！咁點啊？哎呀，好笑啊！分開佢哋，分開佢哋。做咩你？嗱，呢就係新招式啊，蝦毛功啊嗱。贏你走，贏你走。